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因為咧呢一次係我第一次拍 vlog 啦，咁好多地方影得唔好嘅，或者剪得唔好嘅，請大家多見諒。咁希望大家睇完條片之後咧，俾個 like 啦，以示鼓勵啊嘛。話咁快，我哋就到咗大理啦。咁大理嘅海拔咧係淨係得2000嘅啫。咁對於高原呢兩個字呢，咁佢係勉勉強強合格啦。咁我而家從窗外睇到呢，見到個天其實都幾藍嘅，然後啲雲層呢亦都壓到好低。呢個呢就係高原特有嘅氣候特徵嚟嘅。咁睇到藍天白雲呢，我都有一種心曠神怡嘅感覺嘅。好快我哋就嚟到民宿啦。咁毛毛呢而家就喺度處理緊入住嘅嘢啦。咁我呢就只能拍下啲貓貓同狗狗啦，係咪好得意呢？話狗狗你做乜食草啊？咁我哋終於出返嚟條街度啦。大家睇到呢，前面呢就係大理古城啦。咁大理古城呢，基本上就係大理嘅主要景點之一啦，同埋係主要嘅遊客區啦。大部分遊客呢都會選擇喺大理古城入邊或者係周邊居住嘅。咁我呢都先打返個卡先。咁受到疫情影響呢，大家見到喺街上面啲遊客呢係唔多嘅，啲商鋪呢個生意都幾慘淡下。咁我哋見到而家喺前面呢台粉紅色嘅大眾甲蟲同埋 Mini， 佢哋都喺網上呢係非常之有名嘅網紅車嚟喎。咁如果喺旺季呢，基本上就係一車難求啦，好難租嘅。但係而家呢，就係隨隨便便喺路上，我已經見到好幾台噶啦。所以如果要租車玩咧，而家係真係最好嘅時候。嚟到雲南，梗係要試下雲南米線㗎啦。我都先醫我個肚先。出返嚟大路呢度呢，就可以見到海爾門。從海爾門呢度呢，就可以入到去大理古城㗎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呢，呢個城門係相當之厚嘅。對於而家嘅古城嚟講，城門係相當之重要㗎啦。因為除咗城牆之外呢，入邊啲建築基本上都係以仿古形式翻新嘅啫。入到古城之後，大家覺得個環境點啊？我個人覺得就唔錯嘅，尤其係呢條麻石路咯，我個人都幾中意。咁咧，大家都睇到係有車行嘅喺路上，車嚟車往。咁我個人覺得就唔係咁舒服啦，因為古城嘅路本身就唔係太闊，都幾窄下嘅。而家啲古城都係用啲仿古嘅建築包裝住嘅一條步行街嚟啫，基本上都係以飲飲食食為主啦。然後再 shopping 買咁咯。呢啲飾物店應該係女仔最中意噶啦。呢啲就係流動攤販，但係作為流動攤販呢，佢哋嘅價錢係一啲都唔流動喎，係相當之唔平嘅。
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啦。總體嚟講，而家遊客唔算多嘅，一嚟可能係受疫情嘅影響啦，二嚟可能因為啲團客出晒玩啦，咁啊顯得條街咧就比較冷清啲啦。咁今日嘅天氣咧就麻麻地啦，咁我覺得如果係好天嘅話咧，條街應該係會靚啲嘅，更加有古城嘅味道啊！嗱，而家見到佢哋喺度旅拍緊啊，咁旅拍而家喺國內咧都非常之流行噶啦。咁你只要喺出名嘅旅遊地區，就好容易揾到旅拍嘅影樓啊，或者係工作室噶啦。咁佢呢套衫呢，其實係流行款嚟嘅。我之前喺一個廣告度都睇過嘅。咦，我發現咗個可疑人物，原來係阿毛嚟嘅。你到底喺度搞乜嘢啊？嗱，喺前面呢，就係五華樓啦，佢都可以算得上係大理古城嘅地標嚟嘅噃。嗱，咁我個人咧都幾中意五華樓嘅，因為我比較中意啲古風啲嘅建築嘅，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？咁大理古城呢，我哋都逛得差唔多咯，係時候去第二度睇下啦。前面嘅城門呢，就係南城門啦。咁呢座城門呢，係最近五華樓嘅城門，所以平時呢度呢，係最多團客出入噶啦。咁佢城門嘅後邊呢，亦都係有大理兩個字嘅，所以都係一個熱門嘅打卡位嚟噶。離開咗大理古城啦，我哋好快就嚟到咗洱海公園啦。嗱，呢度呢就係洱海旁邊，係位於大理市入邊嘅。咁提到洱海，當然係非常之有名啦。洱海基本上係大理地區嘅一個中心地帶。咁洱海呢係大理嘅重要景點之一啦。基本上大理嘅主要景點呢都係圍住洱海分佈嘅。由呢個大理古城、崇聖寺到喜洲同雙廊古鎮，都係圍繞住洱海為中心嘅。咁洱海呢，雖然大家都係叫佢做海啫，但係呢，其實佢只不過係一個內陸湖嚟啫。雖然係屬於比較大嘅嗰種。而家我身處嘅海怡公園離大理古城都只不過係3-4公里啫，係好容易就可以嚟到噶啦。雖然今日天氣呢就唔係咁好，但係洱海作為呢個高原湖泊，而且佢嘅名氣又咁大，咁大家不妨嚟睇睇佢嘅景色點啦。終於到咗食飯時間啦！嚟到雲南呢，梗係要試下啲菇類啊，或者係菌類嘅食品啦。你都知道雲南人究竟幾中意食菇噶啦。嗱，而家睇到呢隻菇呢，就係松茸啦。係咪大家之前都聽過呢？咁松茸就非常之有名嘅，但係呢，如果你要食到佢呢，都唔係咁容易嘅噃，因為淨係得7-8月份呢先至有新鮮嘅松茸出產嘅啫。如果你喺7-8月份之後呢過嚟雲南，咁你只能食到松茸乾嘅咋。咁而家師傅喺度做緊嘅呢，就係黃油煎松茸啦，都係一種比較常見嘅做法嚟噶。但係呢個呢，就唔係我點嘅，呢個係屬於隔離台嘅啫。咁呢個菌煲先係我哋嘅噃。
咁我個人就唔係好中意食菇嘅，所以我會揀一啲唔同種類嘅菇一齊食。對我嚟講呢，邊隻菇嘅味道呢都係覺得差唔多。咁譬如食啲唔係咁出名嘅菇呢，反而仲有驚喜喎。咁我哋就有菜啦，都算唔錯噶。呢隻啤酒呢，就叫做風花雪月，聽講係雲南呢邊嘅特色啤酒嚟。咁如果你嚟到雲南呢，記得要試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個煲呢，仲喺度滾緊。大佬，你仲要滾幾耐啊？好肚餓啊！食完嘢梗係出嚟行下啦。咁大家見到呢，街上面嘅人係明顯變多咗嘅噃，可能係啲團客已經返咗嚟啦。嗱，大家睇到而家呢隻布料呢，我哋第一次睇係喺泰國嘅，咁後嚟發現呢，佢嘅原產地原來係印度，然後係泰國人將佢改成衫嘅。阿毛毛呢就好中意呢個圖案嘅，係咪都幾唔錯呢？嗱，夜晚嘅五華樓就係咁噶啦，係咪都唔錯呢？嚟到呢個時分，夜晚黑，梗係唔少得酒吧啦。咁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古城呢只不過係一個噱頭嚟啫。所以喺古城入邊呢，其實都好多酒吧嘅。咁我哋自然要去逛下酒吧街啦。康山里试营業，免費參觀。我告訴你，下次啊，據我的經驗，因為我們西安有一個這個店，在義烏小商品的地兒。我們西安有龍頭好大一個龍頭面石器兒。回民街很多這種鬼。啊，你們說是這個呀？是這裡進去嗎？啊，哎，看果然，就跟你說，在義烏小商品的地兒，我們回民街很多這種。果然。聞到羅。這個也是個連鎖店，我會喜歡買那種傳說中的聞到羅，是聞到羅吧？我小時候玩過這個。沒錯。這是打架的嗎？兩個人是吧？不是，他設置。啊，對，那個是拳皇，我想起來，那個叫拳皇是打架的是吧？拳皇97我記得還是啥是吧？我小時候玩的。但是我不知道別豆了。玩下呢樣，玩下嗰樣，真係比日頭嘅時候呢係熱鬧咗好多嘅。睇嚟酒吧都係適合後生仔多啲啦。之前未到夜晚呢，我都唔覺得呢度係有咁多酒吧嘅，真係各式各樣都有喎。大家見到呢條街呢，係咪比較普通呢？咁其實呢條街呢，都有佢嘅特色所在嘅喎。咁特色所在呢，就係佢擺地攤嘅人啦。咁擺緊攤呢啲人呢，同我係一樣嘅喎，都係旅客嚟嘅噃。咁因為大理呢係吸引咗好多人過嚟旅居嘅，咁佢哋呢一住就會住好耐㗎啦。所以呢，佢哋都想幫補下自己旅行嘅支出嘅。嗱，你見到擺攤嘅人呢，真係唔少㗎。
逛完酒吧街呢，咁我哋呢個大理古城呢都逛得七七八八噶啦。咁唔知大家對大理古城有咩感覺啦？我個人就係中規中矩啦。如果雲南嘅兩大古城大理同埋麗江嚟比較呢，我係比較中意麗江多啲嘅。咁當然係各花入各眼啦。咁最後呢，仲有一段大理嘅航拍片段嘅，係由我哋見習飛行員毛小美過嚟揸機嘅。咁因為配置錯誤呢，所以影得並唔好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